你睇下，望過去嗰邊嘅景色真係好靚啊！係因為啲光水先咁靚嘅啫。雖然啲景色係咁靚，但我真係唔想繼續睇落去啊。係啊，真係好對唔住啊，莉莉。誒，姐姐，你睇喺嗰度。嗰啲花好靚啊！佢哋喺啲光嘅照射之下開得好靚啊！如果第日我有時間嘅，我都好想種呢一種花啊！係啊，姐姐啊，我哋追住呢啲光追咗幾多年啦？好似追咗好多年啊！應該有成200年啊！冇錯，時間真係過得好快。姐姐啊，你覺唔覺得嗰粒彗星好似望住我哋呢邊咁啊？莉莉啊，唔好出聲。係。總兵衛大人，我已經帶咗sau族嘅先術師嚟到啦，終於到咗啦。係啦，出邊嘅景色靚唔靚？都冇話靚唔靚嘅，遊山冇族嚟呢度一直都好平靜，但係我覺得呢一種氣氛好恐怖，一啲都唔似一個好正常嘅世界咁樣，好似一個冇光亮同埋極度黑暗嘅世界咁。係咩？嗰兩個係咩人？嗰兩個就係sau族嘅傳人。佢哋係玲玲同莉莉，係我嘅親生。啊，係啦，我聽人講過呢一度有一個關於天子大人嘅事嘅喎。莉莉啊，你係唔可以隨便講天子大人嘅事㗎。我哋而家喺宮廷度，如果俾大人聽到，佢會唔中意㗎。好啦，你哋即管放心啦。而家呢度只係剩翻啲軍隊嘅啫，所以你哋兩個唔使咁緊張嘅，中意講乜嘢就講乜嘢。老師啊，我想請問，我媽媽係咪因為要保護天子大人，所以至嚟呢度㗎？佢只係一個代替者啫。自從呢粒彗星出現之後，呢一度就成日發生好多怪事。因為粒彗星擁有一股邪惡嘅信念，而佢亦都令到呢度附近一帶嘅星星全部失去晒佢嘅光輝。如果我哋唔理佢，繼續咁落去嘅，咁呢粒彗星就會對地球有好明顯嘅影響。到時大氣層就會受到極度嘅污染，地球嘅光就會完全消失，人類就會被迫生喺黑暗嗰度。因為彗星嘅光係對黑暗居民有好大嘅影響，所以我要諗辦法，盡快消滅呢粒彗星。如果唔係嘅，黑暗居民就會出嚟襲擊呢個世界嘅人類，而且佢哋仲會諗盡所有嘅辦法，然之後就會霸佔晒成個世界，到時全個世界就會生存喺黑暗裏面。佢哋唔使擔心啦，因為媽媽嚟咗呢度啊嘛，我相信媽媽嘅仙術係可以消滅嗰粒星嘅。姐姐有咩事啊？我好擔心，因為我都未曾聽過仙術有咁大力量。啊？其實講真嗰句啊，我對你哋嘅仙術一向都係好有興趣。我好想知道你哋嘅仙術到底可唔可以戰勝黑暗嘅？放心，總兵衛大人，喺我哋嘅仙術入面有一種係可以消滅黑暗嘅，只要擁有呢一種力量就可以消滅黑暗。好啊，如果你哋真係可以咁做嘅，
咁我就會向皇上推薦你哋成為一級嘅仙術師，唔好令我失望。但係咁喎，其實仙術這一種法術，如果你諗住可以靠佢令到人類可以過翻一啲平安嘅生活，咁係冇可能嘅。而且如果真係得一個人可以用呢種仙術去對付黑暗居民嘅，咁對於使用仙術嘅人嚟講係非常之危險嘅，咁啊會令到佢縮短壽命嘅。所以淨係一個仙術先係唔夠。係咁，仲有冇第二個人選咧？而家已經冇時間啦，所以要盡快先得。總兵衛大人，仙術裏邊都有一個方法係可以消滅黑暗。我為咗消滅黑暗而令到仙術師死嘅，咁對佢嚟講實在太可憐啦。等一陣啊，老師，我真係好多謝老師你咁關心我，但係咁樣做只係一個真正嘅仙術師應該做事。媽媽，咁唔通媽媽你係專登嚟呢度送死嘅，係咪啊？對唔住，如果我仲後生嘅，我都有足夠嘅能力幫你，但係我能夠教你哋嘅嘢，就只有呢一啲仙術嘅啫。由於媽媽係仙術嘅傳人，所以我一定要死喺呢一度。但係我想你哋忘記晒我所教你哋嘅仙術，做翻一個普通人，過正常生活。就係以形轉身仙術，用呢種仙術嘅仙術師，要用自己死後嘅靈魂進入仙界裏邊，咁樣就可以徹底咁將黑暗消滅。真係可憐啊！哥哥，你嘅仙術已經令到世界上嘅人重獲幸福。至於你最後同我哋講嘅嘢，請你原諒，我哋做唔到，因為我哋要繼續用仙術。